全因為有你哋每一位。喺度好想同大家講下最近嘅心事啦。最近可能我自己呢一個由細到大生活嘅屋企發生咗好唔好嘅事情啦，我自己都會覺得好唔開心啦。我相信在座你哋每一位都一定會同我有同一樣嘅感受啦，就係自己嘅屋企，佢有事情發生嘅時候，大家都唔知應該點算好。其實我自己做娛樂事業呢一行咧，成日都俾人感覺係一個好似好光鮮啊，所有事情都好似去得好順利啊，好似有好多事情都好似漠不關心咁啊，佢都好似活喺一個第二個平行時空咁啊，永遠都係好開心啊，永遠都係淨係 care 佢嘅 fashion 啊，佢嘅生活啊、飲食啊、工作啊、健康啊。但係其實我都只係一個人啦，我都係一個活生生有血有肉嘅人類，同你哋每一位其實都係一樣，我都會有情緒啦，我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，所以我都好想喺度同大家講，當呢一刻嘅你，可能生活上都有一啲你未疏通到嘅情緒啦，或者你工作上可能有唔如意嘅事情，或者未完成嘅 paperwork 啦。又或者你屋企裏面同屋企人嗌交啦，每個人生活當中咧都一定有好多一啲事情係暫時未解決到，好大壓力。但係好想話俾你知，你永遠都唔會係自己一個。可能你有時會覺得孤單啦，但係要記住，你面對所有事情都好啦。Everything is gonna be 啱啦。我成日講正能量呢樣嘢啦，其實正能量唔係逼出嚟嘅一樣嘢，唔係淨係口講話用正能量就係正能量。呢一個係一個要長年累月要提醒自己嘅嘢，就係每次遇到困難，每次遇到唔開心嘅事情嘅時候，你要提自己 everything's gonna be okay，everything is gonna be fine。去到最後尾，總係會有出路，總係會有出口。爭在呢個係時間 ，time will tell。時間係會幫助到一切嘅困難啦，哪怕只係減輕，都係你最後尾都一定會捱過到。所以希望大家繼續加油，同我一齊向前行，好唔好？同埋大家要將呢一份能量啦，呢一份正能量，呢一份感覺，或者你今晚帶到嘅感覺，今晚帶到嘅 energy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呢份 energy 去 share 出去 ，share 俾你身邊嘅人、你嘅朋友、你工作嘅夥伴、你嘅伴侶、你嘅屋企人，將呢份能量帶俾佢哋，話俾佢哋聽，你今晚過得好好，你今晚係一晚放鬆嘅一晚，吃分嘅一晚。你將呢一個正能量去話俾佢哋聽，唔需要好詳細，都你中意詳細啲梗啦。如果你覺得唔需要講太多嘅，其實你淨係同佢講一句 message 佢一句，我今晚過得好好，希望你都係。其實呢個好簡單嘅、好窩心嘅一個小問候，其實你已經係將愛宣揚咗出去。所以希望你哋今晚有呢個能量，亦都有呢個能力，可以將愛宣揚出去，好唔好？叻啦，知道。當我平時唔開心嘅時候啦，我都會選擇去聽歌啦，聽好多唔同嘅歌啦。我大多數都係聽一啲 ballad 啦，或者 R&B 啦。而以下落嚟呢兩首歌，好想送俾大家。第一首歌係一首關於長大嘅一首歌。呢首歌係任何嘅人聽都一定會可以諗
一啲生活上嘅一啲小細節咯。好想帶呢首歌俾大家，話俾大家聽，今晚係美好就已經足夠，將今晚嘅美好 spread 俾更加多嘅人，送上青春頌。希望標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，記住親上有些本錢，先多一些獎金。如若你還同氣，你還強壯，盡當速就並説法，記住每日盡興瘋狂，光鮮會更簡單。希望標原是以單純兩出每個災難，幾時有力挺起胸膛，聲光好好作品，無懼雨水沾濕兩眼。